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y 啊。咁我相信咧近年啊，咁好多人咧都會玩翻啲咧復古外形嘅相機嘅無反相機啦。咁有好多牌子啊，例如富士啊、Olympus 啊，甚至乎而家 Nikon 咧都會出翻啲復古嘅機身。咁啊有一啲復古嘅機身咧，但係如果冇一支咧可以襯翻我哋機身嘅鏡頭咧，咁啊即係唔夠完美、唔夠靚仔嘛。你知我玩開相機呢啲，其中一樣嘢都係外觀協會啦。咁啊好多人咧都會有機會咧玩啲復古嘅相機啦，咁啊都會咧用一啲嘅手動鏡喎。咁啊其中一個牌子咧，例如福倫達咧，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會有接觸過或者玩過啦。咁但係福倫達啦、福製啦，咁啊近年都係主要出一啲嘅 M 彎鏡啦，甚至乎而家咧會出埋有 E 彎鏡啦，咁啊俾 Sony 或者徠卡機用。咁啊好多人咧都會將呢一啲嘅M 彎鏡啦，去用轉接環咧去用落唔同嘅機嘅。咁近嚟啦，咁啊啱啱咧福倫達啦，咁啊第一時間啊係呢個咧係新鮮滾熱辣，係應該係獨家首次咧就攞咗咧就借咗一支鏡咧就俾我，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咧我見到呢支鏡咧都非常之興奮，因為咧係符合緊我平時用緊嘅機嘅。咁啊等我咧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啦。咁福倫達咧今次推出嘅咧呢個咧就係一支咧 X mount 嘅鏡頭喎，係佢咧首次咧係為富士咧推出嘅一支嘅 X mount 鏡啦。咁呢支鏡頭咧，咁佢係35mm 啦，等效焦距大概咧係等於我哋一個全篇幅咧係50mm 左右，咁係我一個好常用嘅焦段嚟㗎。咁另外啦，光圈方面咧，佢係1.2嘅大光圈啦。咁啊，而家都興咧，即係啲光圈越嚟越大㗎啦。咁但係你光圈太大咧，都會太大支嘅。但係咧呢一支嘅話咧，我覺得個 size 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啦。重量咧都只係196g嘅啫。鏡身嘅長度大約係39.8mm 左右，咁啊都係非常之細支㗎啦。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3米。一般咧，例如你如果用 M 彎鏡嘅話咧，咁啊例如徠卡嘅鏡頭嗰啲都係咧0.7啊或者1米啊，甚至乎最近都係0.5。咁佢咧去到0.3咧，咁你可以影翻一啲嘅近啲嘅食物啊或者 product 嘅相咧，都仲可以迎合得到。一定係㗎啦，福仔咧就係呢個金屬嘅鏡身啦。咁啊佢嘅對焦環咧都係好順暢啦。而光圈葉嘅設計咧，佢都係一卡卡嘅喎，而唔係呢個無段光圈葉嘅設計，都係配合翻咧係影相為主嘅。咁其中一樣嘢咧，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呢支鏡頭咧係 Made in Japan 日本製造啦，就唔同一啲嘅即係可能大陸嘅手動鏡啊，可能係即係內地做啊，咁啊呢支咧就日本製造啦。咁而外觀方面啦，咁啊佢咧就會採用咗咧一個金屬嘅遮光罩啦，一個 hoop 啦，咁可以拆出嚟啦。咁有啲似我有支徠卡11663咧，嗰個環咧都可以拆出嚟嘅。咁我相信拆咗之後咧，其實應該如果有啱 size 嘅其他嘅遮光罩 hoop 咧，即係靚仔啲嘅咧，都可以放到落去。咁啊，佢嘅 filter size 咧係46mm 啊。鏡頭除咗咧係佢係 X mount，即係可以符合到可以擺到落直接擺落富士，唔需要用轉接環之外，咁佢亦都會有呢個電子接點啦，可以提供翻數據咧落去呢個 EXIF 嘅數據咧落去呢個相片入邊啦。例如我調校咧光圈值嘅大細啦，咁佢亦都可以啦，係俾翻數據咧去部相機啦。到時咧你睇翻去 replay 啲相嘅話咧，你可以知道自己咧用緊幾多光圈值啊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會可以咧做到呢個咧手動對焦嘅時候咧，可以用到佢嘅放大嘅功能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啊係呢個有晶片嘅手動鏡頭咧嘅一個優點嚟嘅。以往咧富士嘅機，如果你要用手動鏡嘅話咧，咁你要將呢個不用鏡頭拍攝咧，要將佢開咗佢啦。咁但係因為呢支鏡有接點咧，咁就唔需要呢個動作可以直接使用噶啦。講完晒咧功能方面咧，相信大家咧最想了解就係價錢方面啦。咁價錢方面咧，佢係大約係5680蚊嘅零售價嘅。咁啊初步嘅資料咧大致上都係咁多啦。咁啊因為都未可以正式咧仲咩嘅評測啦，咁啊冇相咧可以俾大家睇住啦，主要都係先睹為快，睇下佢外觀，可以襯落啲機度係點樣嘅啫。咁啊到第日咧再有一支啦，係可以俾我做評測嘅鏡嘅時候咧，我再咧就為大家咧去影一啲相咧嚟做評測啦。咁啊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